哇！屌你老母咁撚大條嘅，屌你老母啊！有冇人食㗎？咁撚大條嘅喎，屌有冇人食㗎？認真問，有人食我就鬧。屌你老母！呢度啲暗釘啊，大條，好撚大條。哇！呢條啊，其實食係好食嘅，不過處理要小心。大條係少啲，都冇黑人憎。係，屌你老母！睇住啊！攞到大撚鑊啊！呢條。哇！呢條大喎，咁多流嘅。鐵度啊！似啲咩啊？雞魚、大雞。冇掙扎，雞魚實龍頭。掙扎啊！哦，都係哇！喂喂喂！開片，玩啦！個磅頂唔好行緊啊！呢度唔係好深水㗎咋，你由得佢走啊！冇大石喺度，放鬆啲啊磅頂啊！大隻大個真係啱。冇大石喺呢度，由得佢走得啦。粗絲就唔緊要，由得佢玩。呢度有大石咩？有啊。大雞嚟㗎。唔係，一定唔係。你衝都一定唔係，一係牙點，一係就揦。我哋呢位之前叫紅油嘅。係啊，呢個紅油米。鐵度啊，細輪啊，真係講撚中啊，好嘢啊！細輪。邊有咁多紅油啊？呢啲啊！不過嗰日喺度種咗條雞，跟住俾應該係紅油嚟嘅，砌到條雞。屌你老母唔撚係啊！屌，黐撚線嘅。咁你仲唔掂當呢你抽撚中㗎啦！屌你老母咁撚樣都甩喎，蝦食鴨嚟㗎！屌你老母閪喎！啊屌！我識。真係屌啊！真係講粗口啊！屌！哎呀！屌！唔係冇抽佢啊！咁撚樣都唔撚中，仆街冚家產！冚家產啊！冚家產！冚家產來齊中樹啊！齊中樹！唉！屌你老味閪！隻歐唔細得滯，又細啊，7號。
而家先嚟棘，屌你老味家咁多客唔撚棘，而家先嚟棘。哎呀，屌你老味！唔係喎，魚嚟嘅喎，屌！原來魚嚟㗎，哇！亞洲大條啊，亞洲，好頂得啦，大條啊，好大條啊，好撚大條，好撚大條。我就望嗰條搞咩咧？點咧？仆街唔到真係咩講得中講你幾好食啊4號， ？4好，你唔好搞咁啦，我勸你啊，你慢慢玩。哇！好撚重。有浪啊，睇住有浪，快啲上。唔使急，唔使急。班嚟㗎，好掙扎嘅班。啱啱睇你咁樣做，我估都係嗰啲嘅。咁啊，前年都有啲10斤8斤嗰啲雲龍放過嚟㗎啦。5斤。我就見佢好似棘石咁玩咗咁撚耐，好有食啊！你睇咩嚟㗎？啊，魔鬼魚嚟㗎。魔鬼魚。勾邊嘅喎，定嘴啊！大條叫。佢有條刺啊，出咗嚟。呢條呢條啊，跟緊到仆街啊，收皮啊，即刻！真係好啦，屌嗰個冇口喎，仆街真係！是啊，最正咗個蝦甩甩咗啦。喂，星種魚喎，要大嘅喎。我來，最中意同兜魚啦我。哎呦，呀，絲鴨，絲鴨，真係有臘魚㗎。哇！呢個大啲喎，又係鴨嚟嘅喎。中啊！兩個一齊中。使唔使撈機啊？唔使得，應該都係嗰啲嚟㗎。紅衫仔都好啊。嗰啲中嘅，屌啦喺度，咬咗一拳。食漂喎。巨大條，巨哇！正啊！巨啊，巨啊！正啊！正啊！正啊！豉汁蒸啊！豉汁蒸啊！好食㗎，真係好食，唔係講笑。豉汁蒸好食㗎，你嚟要係嘛？留啊！好食㗎，堅好食。邊個留？細條就話唔好食啫，大條嗰日食啊！
又係呢啲冚家鏟屌你老母！你話要豉汁蒸㗎嘛？聽到我嘅訴求，屌你老味閪！冚家拎第幾第3條係嘛？唔知喎。黐撚線嘅扶你阿魔！食生你唔係啊，食南極蝦，屌佢！心啊，冇蛋嗰啲。係咪你要嗰樣啊？好鹹啊！好撚細條啊！屌喺度紅貴。呢只係差唔多㗎啦，呢只 OK。好，收工。你用咩搞佢啊？用假梨啊！吊架你飛撚中佢啊？喂，我咁搞嘅，魚定咩嚟㗎？唔知好掙扎。睇下先。石頭一教。哦，頂！我仲以為中撚到咁撚勁。咁撚重啊！上多一浸先，上多一浸先，睇住睇住。上多一浸先。哎，掂啊！哎，好嘢！好近到一面啦，係啦。好嘢！哇，好嘢，扭一隻啊！屌佢，我呢幾日玩咗咁閪耐都係啊！我就諗住喺水底坐下乜膠。我手底有冇撚都會搞啊！係啊。係攞。屌，攞隻八爪鈎落去。咩啊？喺度啊！攞長嗰個撈機嚟。長嗰個撈機唔係喺嗰度撈緊。屌，唔肯貴啲蝦，咩中間度咬撚晒啦！我等埋有蝦啊，因為我哋下邊都坐下又唔係魚係嚟嘅。喎，拉下咯，喺下水底嗰度。係啊。我都係啊。誒，仲揾咗啊！仲揾咗一啲人都咁撚耐，唔使找數啊，大佬！屌你！嗰幾隻玩咗幾撚耐喎！師傅啊，我淨係想咧，要奀釘同埋蒲魚得啦，其他嗰啲滑仔我唔要啊，嗰啲你要唔要啊？呢啲我唔要。係啊，我淨係想食奀釘同埋蒲魚啊。哦。哇！呢個蒲魚好大。哦，你咁個女識嘢嘅。因為蒲魚要點食要咧？蒲魚我都係2蚊啦2蚊啊。蒜頭豆豉蒸蒜頭豆豉咯，係啊。因為鹹鮮菜咯。係啊，呢隻辣椒仔啊，好食啊！呢啲要點食啊？你舊鹽水黃葡好食啲㗎，呢啲全部好隻冇嗰隻咁好食嘅。呢只係咩蒲魚啊？點講咧？應該有好大㗎，有啲鹹嘅。腥蒲啊！咩先啊？呢隻冇即食啊！係佢你而家咁樣咧，咳嚟炆咧都係用咩嚟？用酸菜用咩啊？鹹鮮菜啊！係啦，一係蒜頭豆豉炆啦。呢扎都係一樣，都係喺呢啲咧就咳嚟咧鮮蒸咯，係嘛？呢有啲人游完水就咁淥佢就識㗎啦。